Hello， 有冇聽過呢啲吉他聲啊？我以前細個呢，少年時代已經開始咧喺啲明愛中心啊、大會堂啊嗰度揸住呢個吉他，太彈民歌啦嘛。如果你都係咁啱呢，嗰陣有機會參加過，一齊咧去聽呢啲民歌演唱會呢，我就同你有緣啦。因為由嗰陣開始呢，到而家差唔多50年時間，即係話如果你有聽呢，你都係由細聽到我大啦，係咪？我就真係由細唱到大噶啦。咁呢幾十年呢，我唱過好多嘅民歌，好多嘅靚歌。所以嚟緊呢70大 show 啊，5月初我就有個叫做70大 show 嘅演唱會。一聽就知啦，即係大家所有嘅 friend、所有嘅好朋友、所有嘅粉絲一齊慶生啊嘛。點樣慶啊？一路唱一路慶咯。到時嚟咯噃。